室點解個非常口大到？誒入到喎！哎呀，哦冇嘢咯，咁鬼凍嘅，好似開咗冷氣咁樣。其實而家咧係日本嘅初春啊，咁個天氣咧都仲係乍暖還寒咁樣啦。即係日頭咧大概係有20度左右啦，咁夜晚咧係跌到可以係4度嘅喎。可能夜晚好凍，所以佢到咗日頭都係唔會熱翻啦。同埋呢度上面咧有個禪縫遮住咗，呢度都比較陰涼啊。呢個咧更衣室喎。會有個 gym 嘅 machine，開燈嘅時候啦，又係。哦，我唔係做 gym 嘅，呢個係呢部係1987年世嘉震撼全日本嘅直升機體感街機 Thunder Blade， 當年一部都要幾百萬日元，依家留喺世上嘅數目只剩返個位數字，直頭係博物館級別嘅夢幻古董。仲有其他嗰啲卡丁車嗰啲車架喺度喎。嚇？應該淨係嗰個引擎同埋底座喺度，冇理由就咁坐上去㗎嘛，係咪？唔係更衣室咩？點解會變咗擺呢啲嘢嘅地方嘅？呢度就係 shower。較暗啲個燈先，就嚟冇電。咁其實呢度又唔係話玩水，但係佢都有沐浴間俾人。邊呢？呢邊係廁所喎，廁所位。廁所嗰啲就唔睇啦。喂，有部好大座嘅遊戲機喺度，係個賽車 game。呢部係1988年世嘉嘅 Power Drift 豪華體感賽車機，當年產量極少，據稱全球僅有數十台，喺依家已經係一部超級珍貴嘅古董啦。可見呢個樂園由外面嘅真越野賽道到室內嘅頂級街機，當年真係不計成本咁打造一個賽車天堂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好似有啲似雪橇嗰啲喎。咁呢度，哎呀，要跨過去。好，喂，呢個應該係一個大人再一個小朋友坐咁樣。呢度咧，我覺得我要戴翻個口罩。呢個係生日嘅牌嚟喎，寫住個壽字喎，即係有人喺度慶祝過生日。啊，係員工嘅制服啊！仲有條褲。哦，佢哋着 jumpsuit。咁呢邊就應該係員工嘅辦公室啦。咁睇兩眼啦。呢個空氣比較差，我仲未戴口罩。頂。93年5月27日。哦，最後就係93年使用㗎啦。呢度有 locker 啦。呢個冧咗嘅應該就係一個雪櫃嚟嘅。唉，快啲出返去啦！我覺得空氣有啲差。喺呢度出去啦。喂，咁現場睇到都係呢啲卡丁車比較多，四驅車唔係卡丁車。哇！聽唔聽到？嚇死我咩？
唔知錄唔錄到咧？頭先仲以為有啲乜嘢喺度怪叫，原來係上面嗰塊布膜喺度吹吹下發出啲奇怪嘅聲音。呢個係火警警報器，呢個形狀有啲少見。呢啲卡丁車入邊嘅座位，其實我冇玩過卡丁車。嗰個年代啲卡丁車同而家有冇啲咩唔同咧？唔知道。我覺得好似有啲好化學嘅感覺，即係淨係咁樣一塊鐵皮，咁樣有啲鐵嘅支架，個引擎都外露晒嘅，係咪咁噶？男子更衣室就唔睇啦。Black Rail FE Drag Race Car， 即係佢係咪講緊呢一架車嘅介紹啊？呢架車，哇！呢架車大好多喎。呢個係座位，跟住咁樣一直過去，長喎呢架車。根據呢塊牌介紹，呢架係美式直線加速賽車，擁有高達400匹馬力，跑1/4英里只需要7.7秒喎。呢架甲蟲車，呢部名叫巴扎筆，係由經典福士甲蟲車改裝而成，由60年代開始到依家都仲會用嚟做沙漠越野賽車。室內都盡量唔好留咁耐啊！呢度呢間房呢，睇翻本汽車雜誌，呢度以前就係賽車展覽場所嚟。咁啊，似乎冇乜嘢，咁就唔睇啦。因為我覺得我個鼻咧去得多廢墟咧，鼻敏感嚴重咗。其實呢個圓形中間嘅位置咧，都已經係變咗一個叢林喎。我估入邊係冇嘢啩，都睇唔到啦，從外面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影片咧，記得幫我 CLS comment like share， 同埋咧可以每個月俾15蚊成為我嘅會員啊，當請我飲杯咖啡咁啦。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本片字幕及旁白係由希索梯圖製作，購買月費計劃輸入我嘅優惠碼可獲取更多轉寫額度。即刻撳本片資訊欄連結睇下啦！歡迎大家翻到嚟拉姐嘅 channel 啊！聽到獵人呢樣嘢，你會諗起啲乜嘢咧？係咪富堅幾時開工，或者古拿比加幾時落船？今集咧，我就帶大家嚟睇一條獵人嘅村莊啊！時光倒流翻去800年前嘅日本，一班戰敗嘅武士族群為咗逃避追殺，帶住家眷匿入呢片與世隔絕嘅山林之中，從此展開咗長達數百年嘅隱居生活。到底喺呢片古老遺跡入面，仲留低咗幾多昔日掙扎求存嘅痕跡呢？隨時都冧啊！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啦，呢度係平家獵人村嘅入口啊！話說咧，喺日本嘅平安時代嘅末期啊，日本嘅兩大武將家族平家同埋源氏咧，就爆發咗一場爭權嘅戰爭喎，係一場全國性嘅大規模戰爭啊！咁就叫做源平之戰啦。結果咧就係平家落敗咗啊！咁佢哋嘅難民咧就四散咗，就隱居咗喺啲密林啊、山卡拉咁嘅地方嗰度啦。我哋而家要去呢個展覽館咧，就係復刻咗當年平家難民生活嘅文化。咁我哋就到咗呢個門口啦。其實都已經冧得好嚴重。最初咧呢個門票係1000yen一位啦。但係因為展品減少咗，咁所以咧就減咗價啦。大人就變咗600yen，但係都係逃唔過結業嘅收場。哎呀，劇親！哇！呢度個 condition 比我想象中仲差。哎呀，唔知有幾多嘢剩翻喺度咧。呢個就係管理員嘅 office。哇！有舊式嘅暖爐同水煲。
係呢個係乜嘢啊？浣熊啊，係浣熊定係狸貓？舊式嘅收音機，呢個係廚房嘅位置。哇！入邊仲有喎，個地板好似有啲唔安全，我踩落去都腍腍地。哇！上面有個不倒翁。2009年嘅個日曆，呢個叫做不快指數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哋行咗先啦。哇！呢個門咧，哎呀！呢度就見到佢個地圖，咁佢就有啊動物園喎，東面木之園。死啦！呢度會唔會有熊㗎？咁我哋逐間睇啦。好暗。喂，嚇死人咩？哇！聽聞呢啲係全部係真嘅標本嚟㗎。哇！犀利喎！呢一個就係平家嘅落人啊，即係嗰啲難民啊。聽聞佢哋咧隱居咗喺呢度咧，係好多嘅禁忌啦，即係例如唔可以養狗啦，因為狗係會發出聲音啦，因為狗係會吠啊。咁所以佢哋要匿埋隱藏自己嘅身份，避免追殺啊嘛。所以就好多發出聲音嘅嘢都唔可以做啦，要好安靜咁樣啦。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啲男像個樣咧，唔係好似日本人。松鼠，哇！呢個位都我覺得 keep 得還好。誒，呢個係殺熊嘅獵人。你睇呢啲樣，呢啲樣你覺得似日本人咩？我覺得似係外國人多啲喎。哇！呢啲熊唔係真熊嚟㗎嘛？呢啲熊唔會突然之間識喐㗎嗬。而家我 BB 話嚟呢啲荒郊野嶺咧，最驚就係遇到真嘅熊，咁都真係幾